我哋朝早就買咗些粉做早餐，早晨啊，耶！今日好早就起咗身啦，我哋咧原本諗住校鬧鐘8點起身啦，但係我哋幾多點啊？6點半就起咗身啦。而家我哋出去勾，即係整晒所有嘢啦，出去勾晒啦，之後去揸車去埋七仔買埋，都係8點半啊，幾鐘？咁我哋就買咗三文治，之後買咗呢一個係咪乳酪咧？乳酪奶咁我諗，呢個蛋不過係凍食嘅。我哋而家就望住呢個景色啦，幾靚，好靚個景啊！你啱啱食咗個三文治，好好食，佢好軟熟啊包。我中意個菜多啲，蛋都好食，但係菜更加好食。哇，個蛋有蛋香嘅。嗯。我咧好怕食嗰啲蛋沙律咧，係因為好容易有嗰啲蛋嘅臭味。但係呢個冇，好好食。因為本身諗住今朝食關東煮嘅，但係佢呢間 seven 咧只係做到好晏咧，然後賣晒關東煮，而家又太早，所以就冇貨我哋買唔到關東煮。其實好多人都咁早起身啦，呢度全部都偷住啲咁樣，反正好難食到喎，佢好多汁喺入面。點食啊？一陣先食啊！而家試下呢個乳酪先。乳酪即係有啲奶味啊。係啊，又唔係好酸嗰啲，好正喎。朝頭早勁開胃咯，飲呢個。哦。佢會見到我哋嘅，有自動鏟掃機喎。哇！佢睇到好似冇咩用咁樣，冇聲嘅佢鏟掃。佢係嗰啲。啲古人飲水咁樣。飛吹笛㗎。
好大風啊！咁到咗我哋二世古嘅酒店，我哋間酒店咧都算係幾偏僻嘅，去酒店同停車場嘅距離咧都要行5至10分鐘左右啦。今日係好大風嘅二世古。咁我哋咧酒店嘅門口咧就有個洗手盆喺度，隔離就有個 hair dryer 啲洗手液，有個杯同埋有啲酒店有嘅嗰啲用具啦。咁隔離就係個衣櫃啦。我哋啱啱就嚟到酒店，衣櫃隔離咧就有個擺嘢嘅地方，仲有呢一個電視喺度。張床咧就係都偏大嘅 king size 咁樣，有2個床頭櫃咁樣啦，之後一張 sofa。我覺得個 view 咧真係幾靚，望到啲二世古比較靚嘅景咁樣啦。個廁所就係咁啦，個廁所就正正常常。一日住喺日本嘅體驗。而家我哋整緊呢個 smoothie 啊，呢個 green juice。唔知係點啊？啱啱我哋喺 Seven 嗰度買咗呢一個雞翼，之後微波爐埋，叮熱咗，食啦！我就諗住食呢一個雞粒定咩，試下睇下有冇食先。哇！都幾多，成個小菜咁樣，勁多。你好期待我個樣，慢慢食啊！好食喎，好食啊！啱啱食咗2嚿魚雞，我覺得幾好食噶 ，OK 嘅喎。你會話佢嗰個雞好出色，明明已經急不及待要飲佢嗰個 smoothie， 應該好健康嗰啲蔬菜嗰啲沙冰。幾好飲喎。嗯。你應該唔中意咯，就係菠蘿味咁樣咯。但我覺得幾 fresh， 幾好飲。試下。好健康嘅感覺。好難飲啊！我覺得幾好飲喎。香蕉 smoothie 幾好飲喎，好重奶味同埋香蕉味，可以試下喎大家。明明係麻麻地香蕉啊，而家俾佢試下。就正如我唔中意你嗰個一樣。好核突啊！好核突。咦？呢個菠蘿又唔知乜嘢雜菜咁樣，我呢個先專一啊，香蕉。你呢個一劈咁樣，好啦，咁我哋咧就買咗好多嘢食啦。今朝早咁咧，我就準備食呢一個 sandwiches， 我哋食過噶啦，尋日即係今日就諗住食呢一個新版。咁啊2個都食，就買呢個 cheese 嘅麥樂雞，好 Q 啊，好少見啊呢個麥樂雞，所以美美就好想買嚟食咁樣啦。之後仲有呢一個係香腸，係啦，之後有個醬啦，好 Q 嘅。咁之後咧就到呢個小試食時間啦。呢個可以一陣間，呢個可以唔
試食俾大家睇。開張，佢係照燒雞肉咯。好食。芥末要啊，但係好似好難整。唔係啊。哦，同 Costco 啲有咩分別？冇咁鹹。脆喎，咬落去，聽到啲聲喎，好食，但唔係間間有嘅，呢間 7有啲腸仔。麥樂雞時間，第一樣我哋覺得冇咩特別嘅7嘢食。好食，但係未話一定要買嗰隻。仲有我哋買咗高橋牧場嗰個酸奶，之後美美而家又入咗去買佢嗰個 smoothie， 整 smoothie 都要可能1分半鐘嘅時間。我想講日本咧，呢支100yen嘅水特別好飲，水特別好飲嘅人就係好難飲嘅雜菜湯、雜菜 smoothie， 大家可以挑戰一下。咁我哋琴日就喺洞爺湖間比較平嘅酒店住咗一晚。我哋冇諗過間酒店咧，其實都幾舒服嘅瞓得。佢張床咧都好大張，我同美美都瞓得好冧啦嗰一晚。我哋一起身咧就見到佢一個好靚嘅景。我哋喺個 corner unit 嗰度咧就會見到洞爺湖嗰個湖，偏僻咗少少，即係你如果要出去比較市中心嘅地方咧，你要揸一啲好暗嘅山路你先出到去咯，都幾難揸嘅。之後我哋朝頭早就離開我哋嘅酒店，就去咗睇洞爺湖嘅一間 coffee shop。但係好可惜嘅係佢嗰間 coffee shop 咧，係要搭纜車再上去嘅，而纜車我哋覺得唔係話太抵俾嘅，就係90蚊加紙，即係9000 yen。我哋就目的地就係為咗飲嗰間 coffee shop 雪糕鋪頭，我哋覺得唔太抵啦，同埋佢再加埋入場費咧都要俾500蚊嘅停車費，所以就俾完停車費，我哋就兜一圈就走咗啦，就去咗睇洞爺湖啦。洞爺湖我覺得就對我自己嚟講就冇咩太大特別嘅。咁之後二世古我哋一開始去咗高橋牧場。高橋牧場呢，我自己最中意係佢哋個酸奶，佢酸奶真係好好飲啦。佢嘅奶係好厚嘅，佢啲層次好分明，雪糕都幾好食嘅，特別係佢嘅 matcha 係必食嘅。係好香嘅 matcha 味，我哋仲試咗泡芙同埋芝士塔，我覺得呢兩樣嘢咧係比較失望嘅，因為我哋覺得唔係話太好食，但係個奶係好出色嘅，始終北海道都係牛奶係最出名嘅一樣嘢。去咗 check in 我哋間酒店啦，我哋瞓咗一晚間酒店，其實我覺得OK 嘅間酒店。暫時我哋住嘅酒店嚟講，我哋最推介係札幌嗰間，即係比較市中心方便，係細咗少少，但係市中心嚟講真係咁上下。而我哋近排住呢兩間，除非大家真係遇正啲大時大節紅日呢，真係要俾好貴嘅酒店，即係想 budget friendly 啲嘅酒店話呢，就可以去試下我哋。但係如果大家預算比較充足呢，就可以揀下其他可能有更加好嘅選擇。即係平價少少嘅酒店都其實 OK 咯，即係唔好 expect 好多咯，即係普普通通住一晚呢，我又覺得冇問題。我覺得嗰個高橋牧場嗰個 cream puff 呢，就個皮呢太硬咯。但係咧，佢入邊個餡咧係好好食噶咯，即係佢牛奶嗰一部分係好好嘅。同埋我哋琴晚咧就去咗一間叫 Max Value 嘅大型嘅超市啦，即係佢係 Under Eon 嘅。佢咧入邊係有好多嘢啦，又有熟食啊，又有即係普通。即係其他雜貨咁樣全部都有啦。我哋咧就最後買咗好多零食啦，同埋壽司。因為佢啲壽司咧就係好平價嘅壽司咯，好似我哋即係連埋只可能3蚊咧就有幾嚿卷啊咁樣。然後另一批咧就大概係1100 yen咁樣咧，然後就有好多唔同嘅壽司啦。而呢個價錢咧，我覺得真係算幾好噶啦。但係都係即係。當然就同出邊嗰啲真係壽司鋪嗰啲就冇得比嘅，但係就即係平平地食下試下嘅話就 OK 咯。我哋最後喺七仔買咗嗰啲叮叮嘅雞翼啦，同埋嗰啲雞丸子咁樣。我覺得我嗰個雞翼咧係超級好食。單一支骨㗎啦，所以你食嘅時候好方便，即係唔使係咁咬啲骨啦。同埋佢係有一陣即係豉油啊、定糖啊，同埋佢個皮上面咧係有少少即係豉油啊、味淋啊嗰啲醬汁少少咁樣喺上面。好啦，咁我哋呢，尋日就大約係咁樣過啦。咁大家記得去訂閱我哋，咁我哋出片嘅時候大家就會睇到㗎啦。咁就下段影片再見，拜拜。